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e Cat 澳洲生活。今日我哋嚟到一間國際連鎖超市 Aldi。咁 Aldi 嘅起源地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應該係喺歐洲噶。但係近年咧，佢喺澳洲亦都越開越多，越嚟越受歡迎喎。咁而家咧就一齊入去行下，睇下有咩咁特別啦。同其他大部分超市一樣，一入到門口係賣水果嘅部分。但係轉去左手邊，我哋就見到一啲其他超市冇嘅嘢啦。對唔少人嚟講 ，Aldi 比其他超市吸引嘅地方呢，就唔係蔬菜啊、肉類啊嗰啲，而係喺 Aldi 中間呢，一定會有兩行貨架呢，係擺住唔同嘅雜物嘅。而所謂雜物呢，係真係乜嘢都有可能喺度揾到。咁而家就即刻開始睇下呢一期雜貨有啲咩好嘢啦。而且全部賣完呢，就未必會再返貨，過一排又會換過一批雜物噶啦，所以好多人都會定時定候嚟到 Aldi 睇下呢一期有啲咩玩嘅。我哋首先見到嘅居然係一張吹氣床褥，賣緊60蚊，然之後仲有露營用嘅急救箱添。下一個貨架馬上就變成園藝用品，貨品嘅種類真係非常挑脫。再之後，我哋就發現有幾袋網球喺度啦。呢度真係乜嘢都有機會揾到，所以如果逐行慢慢睇嘅話呢，係可以消磨好多時間，簡直有一種喺度尋寶咁嘅感覺添啊！網球旁邊嘅居然係一個櫃，忽然之間就有啲好奇啦，呢一啲雜物到底係邊度製造嘅呢？咁我攞起咗一個呢頭盔咁嘅嘢，睇一睇呢，原來係越南製造嘅。跟住落去，我哋仲見到有衫賣添。呢啲衫摸落去嘅質地其實唔差噶。咁我好奇心起，想睇下係邊一度製造嘅。轉過去呢，發現原來係孟加拉製造。睇完衫之後，我哋就經過一堆個人護理用品，例如係洗頭水啊、化妝品等等。咁而家天氣開始凍啦，我見到呢度亦都有賣毛氈仔，質量好似幾好咁樣，而且只係9蚊一張啫，咁我都有啲心喐喎。喺床上用品嘅隔離，忽然間有一堆細路仔用嘅梳化。喺呢度買嘢呢，真係永遠估唔到下一個會係乜嘢嘅。我哋經過咗一堆亂七八糟嘅兒童玩具之後呢，跟住落嚟就係氣炸鍋。喺細路仔玩具嘅旁邊，我哋又見到有一啲嘢值得睇下啦。呢樣嘢我開頭以為都係玩具嚟㗎，睇真啲呢，原來係一啲用嚟夾住食物包裝嘅夾，造型好得意喎。咁呢啲咁嘅食物夾呢，我知道 Luna 爸爸一定會覺得唔等使㗎啦，但係因為真係太得意啦，所以我唔理啦，我決定揀返一個嘅。原本呢，我係中意頭先我拎起嗰包貓仔多啲㗎，但係有一個婆婆行過呢，佢話佢都好中意，所以我就讓咗俾佢。咁之後呢 Luna 就揀咗呢一 pat 啦。揀完食物夾之後，居然一跳跳到去鞋喎。最後我哋經過一大堆零食，咁就睇完啦。